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勁波車嘅 podcast，而家嚟到第三集啊！Hello，大家好，我係小明。我係東東，我係 JK，我係 No。今日係錄音嘅日子啊，5月7號啊，聽講好似 F1 界有啲大新聞喎。係啦，就係法國隊換人再換人嘅故事。Team Principal Oliver Oak 走咗，然之後佢哋將車手 Jack Doohan 換咗做 Franco Colapinto。其實呢間真係好大新聞。但係 Colapinto 喺上年嘅成績嚟講都唔算太好喎，好似。但係都係唔係咁好咯。你會點樣睇 Colapinto 咧？其實唔好炒車先啦，第一句。係，我覺得 Colapinto 上年係有幾場嘅，而且佢頭一兩場嘅表現，大家都好眼前一亮的，而且確見到佢係有呢個好唔錯嘅上限咧，應該。但係穩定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當然上年佢喺 Williams 架車並唔係啲咩特別好嘅車，亦都可能已經去到冇乜零件整嘅地步啦。咁所以架車其實可能都係有啲問題嘅。咁但係的而且確佢亦都有太多嘅炒車嘅情況啦，喺季尾嘅6場8場嘅時間，其實咁所以有些少懷疑佢可唔可以咁快就入到嚟 Alpine，又可以做到啲成績咁樣嘅。其實咁又咁睇喎，Alpine 係點樣得到 Colapinto 咧？佢哋係直情喺 Williams buy out 咗佢做年嘅 test and reserve，證明咁喺咁樣買落嚟嘅時候，證明咗佢哋都係對 Colapinto 係有信心嘅。咁但係佢哋又淨係擺佢5場，我就唔知佢個用意喺邊。佢嘅5場之後係咪應該又會換翻阿Doohan上嚟咧？聽到好多喺網上面嘅聲音都話佢係輪流揸嘅喎，大家對於呢樣嘢有冇諗法咧？見啲人話下次再換人咧罰錢啊嘛，直接罰錢罰分先至俾佢換人啊，咪就咁搞落去唔使玩噶啦。好似話季內係要4個啊嘛，淨係最多係4個啊嘛，即係 total 原本2個，再加埋可以換多2個啊嘛，即係可以成隊換噶嘛，如果冇記錯。係啊，即係成季就係可以4個，例如 Gasly、Doohan 就2個啦，然之後加埋 Colapinto 就3個。咁係而家比如先係頂進籠，比如先係頂進籠頂咗 Cap 近年嘅例子就係23年嘅西油啦。初初就係Nick de Vries 同埋阿角田，然之後佢哋2個嘅，然之後 Nick de Vries 踢咗換咗做4萬3個，然之後4萬因為傷咗喺荷蘭嗰陣時候就換咗 Lawson 上去，咁就啱啱好撞到 Cap 4個。咁近年就冇乜呢啲例子，因為其實車手嚟講，其實個 branding 都係好大，咁 keep 佢哋都係有一定優勢嘅，同埋佢哋都有比賽經驗，所以而家嘅車隊都係傾向俾佢哋1年 contract 啊，或者係更多年嘅 contract 啦，就算係沙展都好，即係威廉士都肯俾佢有季半嘅時間去試驗下佢點樣啊，或者佢點樣揸。咁 Colapinto 即係淨係得5場嘅話，咁其實可以非常之不尋常嘅。但係我唔知阿 Flavio 係點樣諗啦，喺呢個階段之後，咁我覺得就應該係5場後先可以睇到嘅。我覺得會唔會係一個暗黑兵法咧？即係上季嘅 Helmut Marko 咧，其實就做咗好類似嘅嘢，就係不斷地用新車手抌入嚟去鞭策 Yuki 啊嘛，一邊攞 Yuki 做 benchmark。另一方面就鞭策車手，你想留低就打贏 Yuki。咁Briatore 會唔會係諗住用同一個方法5場？你5場對比你上一個車手嘅5場，即係而家 Doohan 嘅5場 Colapinto 呢5場就要好過佢，好得過佢，你就有得留低繼續揸。一差咗我就換翻 Doohan 上嚟，你又揸多5場。會唔會佢覺得咁樣就可以激發到啲新手車手嘅才能咧？我覺得。雖然對車手唔係好公平，但或者佢係有咁嘅諗法都唔定。係，我都覺得呢個激將法係有少少用嘅，不過但係會唔會反而令到即係如果喺Doohan完咗之後，咁即係Doohan俾人踢走咗之後，咁佢嘅心理上點樣都你唔好話你接受到啊，多數應該都係會有少少唔開心嘅。咁會唔會係會
即係會去肯喺呢5場冇得落場嘅時候繼續去練習、繼續去訓練咧？咁我覺得可能會翻嚟，就算5場後真係換翻都人翻嚟，但係佢嘅心情又好，就算心理上或者即係技術上可能都會爭少少咯。我覺得點樣都係會重新再適應翻，可能因為起碼每一站之後個更新，或者之後又唔同賽道之後佢嘅感覺都唔同咗噶嘛。係啦，咁同埋你同自己車隊溝通嘅換人係咁換人，咁你每一次都係 serve 啲車隊嘅技師都係 serve 緊唔同嘅車手，又要你唔好話淨係度張凳啦，你又要每個人車手嘅軚盤調教又好，乜嘢嘅調教都好，都係唔同噶嘛。咁要唔單止係個車手要慣，連成個 team 都要慣，所以係呢個位置可能會比較煩啲，同埋要注意咯。如果真係要係咁換嘅話set up 呢回事，我覺得都係 set up 呢回事係比較麻煩嘅。咁嗰啲凳啊，同埋佢嘅 preference 嗰啲就小事啦。如果佢嘅 driving style 太大出入嘅話，我諗都係會出事嘅。同埋俾得佢5、6場咧，係唔夠車手去適應一架車嘅。就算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嘅車手，例如睇下阿咸美頓啊，或者係睇下新斯，佢哋2個都有成10零年，都有差唔多9年、10年嘅經驗，或者甚至咁多。如果咸美頓嘅話，咁佢哋都係喺掙扎之中。咁如果係一個新手嚟講，會唔會又係適應唔到咧？咁我哋就睇到 Colapinto 頭嗰幾場都係好適應嘅架威廉士啊，好似。但係如果換翻阿都人上去，或者換翻佢哋其他嘅後備車手，你知 L 編有幾多後備車手咧？例如換翻 Paul Aaron 上去嘅話，咁佢又唔會適應到架車咧？係未揸過嘛，同埋車唔快啊！就算你揸幾好都好，但係你都啱唔到入去個分數位嗰度，我諗 Savio 都未必係高興咯。我覺得係啦，同埋另一樣諗法就係、咁 Colapinto 始終帶住好多 sponsor 啊，而亦都好明顯見到就係 Colapinto 好肯嘅 sponsor 好肯俾錢佢揸車啊。咁既然第2架車都攞唔到分啦，咁又點解唔攞佢嚟賣咗個車位佢賺下錢咧？橫掂Alpine又唔係真係好搭水，而家係咪先？又 cut 咗個 engine 部門嚟慳錢嘅時候，咁或者喺阿 Briatore 眼中係，既然 Gasly 就鐵膽㗎，攞分都係靠佢，另一個有冇都冇所謂啦，賣嚟賺下錢好過啦咁樣，會唔會又咁樣咧？同埋 sponsor 未必高興咯。我覺得如果你就係揸得個5場嘅話，你就係賺做得個5場，而唔係賺咗成年話，咁佢嘅 branding 個 exposure 都唔會高啊嘛。咁至少要留多幾場先咯。尤其而家 F1 嘅狀態，即係你擺個 logo 上去，大家都知道你個品牌係咩。其實個 exposure 係非常之大嘅，但係你擺少幾場嘅話，咁又輸蝕晒喎。對嗰啲 branding 係冇乜幫助嘅情況之下，我唔覺得啲 sponsor 會高興咯。所以所以我都唔明點解佢哋係將即係用好大筆嘅錢嚟買咗 Colapinto，但係就係俾佢至少5場嘅比賽。咁其實我都唔知佢想做啲咩到而家。係以咁樣嚟講喎，但係 Colapinto 喺資料上面係有9次起步啦，喺 F1 賽事上面得分5啦，最高排名係第8。咁另外都人咧就揸住架 Alpine 就最有7次，等陣啊，係啊，應該有7次嘅起步啦，跟住仲有，但係佢得分係0啦，咁就最好嘅位置都係13啦，咁就。如果係咁嘅話，究竟點解唔肯再睇多2場都好啊？5場又一季5場又好似真係太 harsh 喎。係啦，咁就係會唔會係究竟係因為紅牛有呢個先例而導致大家都覺得哦，原來呢樣嘢都好好嘅喎，先至再去參考下哦，原來可以係咁換人嘅，定係究竟反而係會令到啲人其他車隊啦會講緊話係。
你有一二隊，你有姊妹隊嘅時候，咁我亦係咁換人，咁但係我冇嘅時候，咁反而會唔會又去翻嗰個問題，就係有姊妹隊喺 F1，即係喺10隊入邊有姊妹隊可以咁樣俾你調人嘅時候，會唔會對於其他車隊係唔公平咧？我覺得又好難咁講嘅。你姊妹隊即係咁講，我哋上年見咗呢隊叫 Racing Bull，咁你叫做 Lawson 都可以揸架 V 卡01，可以揸到都同 Yuki 平起平坐啊。今年 Lawson 上到嚟大牛嘅時候，咁大家見到其實佢水平未到，Yuki 上到嚟反而好好多。咁所以姊妹隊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始終佢個架車嘅技術同大隊嘅差距係好大。即係你唔好講 Red Bull，你就算可能法拉利咁樣，你同 Haas 有合作嘅，你會將啲青訓車手擺喺 Haas 度，其實都唔係一個可以直接就叫做對比到嘅一個表現，所以又好難咁樣講嘅。但係的而且確，你少一個車位，你就少啲機會去培訓新人，我呢個都係肯定嘅。但係我覺得 Colapinto 同 Doohan 呢個比較同大牛最大嘅分別就係你喺Red Bull 入邊嘅對比個 benchmark 係 Max，咁你每個人同 Max 個 head to head 一定係差嘅，你嗰個 gap 一定係大嘅。但係你對比翻，即係冇辦法噶嘛。Max 係最好嘅車手，呢個大家都真係冇得拗。咁但係你如果對比翻 Gasly 同 Doohan 嘅 head to head 呢5場嚟講，Doohan 有2場 DNF，Gasly 有一場 disqualify， 有一場 DNF， 佢哋排名上嘅差距其實最多都係5名左右嘅啫。咁以一個新人嚟講，係一架唔係太快嘅 Alpine，其實我覺得絕對可以接受。所以其實我又覺得你擺 Colapinto 上去，擺佢真係喺架 Alpine度，同 Gasly 再 head to head 5場，個成績會唔會真係爭太遠咧？我又真係唔敢講。咁但係你冇呢個 head to head 嘅數據，就冇得直接比較邊個車手更加有潛力咯。所以可能呢5場嘅數據都係 Alpine 或者 Fabio 佢需要之後做決定，邊一個先至係佢哋想重點栽培嘅車手，都未定啦。咁另外一樣嘢啦，會唔會究竟佢條隊大家都知 Alpine 條後備車手隊幾長噶啦？如果真係佢仲有一次換人嘅機會嘅話，會唔會真係會換多喺 Colapinto 之後再換多個人上嚟之後，咁佢之後佢嘅你唔好話青訓車手，佢嘅後備車手，當其他隊都要人嘅時候賣翻出去嘅話，會唔會咁樣賺錢咧？真係？唔係啊，咁人哋球隊都係咁樣啦嘛，其實冇乜分別嘅。有嘅而家其實個車手市場其實同啲球會轉人啊、買球員其實差唔多嘅。如果佢當你用緊5年嘅錢向 Williams 買Colapinto 翻嚟嘅時候，你俾佢出5場，咁究竟你係咪想話我呢度旗下全部車手都真係上過正賽、上過 F1 正賽嘅人？咁會唔會咁樣嘢要人嘅？不如我借俾你啊，我租俾你啊，咁樣會唔會咁樣嚟賺到呢個價咧？我覺得呢個未必喎，因為 Formula One 個興奮個形式其實好特別嘅，係基本上係每隊都有自己嘅興奮隊啦，例如大隊，例如紅牛啊、法拉利啊，佢自然有興奮隊，就算有中小比較窮嘅隊，威廉士都係有青訓隊嘅，佢哋都係會 prefer 喺佢自己嘅 driver pool 嗰度去睇下邊個車手會適合啊，例如係邊個好，邊個揸車好啲，邊個揸車衰啲，可以喺入邊控制，同埋佢哋拎到嘅 data 其實都係相對上係比較完全嘅。咁呢回事我覺得啦。佢又係 prefer 自家車手多過喺出邊拎喺 LP 個拎佢啲後宮佳麗啦，我咁講後宮佳麗去做佢哋車手咯，除非佢哋真係有啲 sponsor 真係好值錢啦，我覺得好值錢啦。咁我純粹都係覺得佢嘅做法，我到而家都係唔明嘅。但係我有個 theory 就係因為激將，就係激將法咯。佢激將法得嚟啦，佢激將法係咪就係想佢係即刻有好表現？因為 Alpine 個 culture 大家都
大家都睇過好多人走啊，為咗睇翻佢呢幾年係走咗幾多人咧？我呢度有兩張圖嘅，係 Fernando Alonso、Oscar Piastri、Esteban Ocon，然之後係咪先啊？然之後走咗幾多個 team principal，都走咗3-4個啊！然之後再加埋佢之前顧問 Alan Prost，然之後仲有唔少嘅人走咗去。其實即係呢個 culture 由阿 Flavio 走上嚟嘅時候，都已經係深固咁樣擺咗入邊，好急於求成嘅呢隊。係咪就係咁樣而去激勵佢哋？喂，你如果唔再表現得好啊，我劏咗你噶，我劏咗你噶，好黑社會成件事。不過我覺得 LP 都差唔多咁樣運咗而家咁成。我覺得呢個就我哋可以翻翻去 Colapinto 換阿 Doohan 呢個新聞前一日嘅就係 Team Principal Oliver Oaks 係辭職啦，表面上辭職啦，咁但係大家實際上應該都知道就係因為佢車隊Alpine 嘅人嗰方面好決定要換人，令到 Oliver Oaks 係不滿意，甚至乎係被革職啦。咁我哋去翻，其實 Oliver Oaks 係 High Tech 車隊嘅 Team Principal 嚟噶嘛。Alpine 有好大部分嘅青訓車手其實都係由 High Tech 拎上嚟咯，包括 Poirot， 即係佢哋其中一個比較 promising 啲嘅 F2 青訓車手。咁 Oliver Oaks 走嘅時候，其實係代表住 Alpine 嘅未來其實係斬咗半臂嘅，因為 Oliver Oaks 係帶住 High Tech 嘅經營啦，亦都帶住 High Tech 嘅人脈啦，去入到去 Alpine 啦，同時間去整頓咗車隊啦，去賣咗唔再用自家引擎呢個蝕錢嘅部門啦，去用 Mercedes engine。咁其實我覺得 Oliver Oaks 係有心整頓 Alpine 車隊去做一隊有爭冠條件嘅車隊，甚至乎佢可能想借 Alpine 學嚟令到 High Tech 可以成為 F1 車隊。咁但係佢而家喺權鬥嘅情況之下走，即係大走嘅情況之後咧，你好難想象 Flavio 入即係正式揸旗嘅時候會令到對 Alpine 點樣咯？你冇咗青訓嘅人物啦，你冇咗一開始決定要換 engine 嘅人啦，你Flavio 唔係一個 engineering 嘅底啦，亦都有好多嘅新聞啦，佢對自家車手係好 harsh 噶，咁再加上 Alpine 本身嘅經營就不善，其實個車隊未來係咪真係會變得更加好咧？甚至乎你面對2026大改例嘅時候，而家有咁大型嘅人事變動，你個車隊係咪真係可以承受到咁多嘅轉變呢？一下子，所以其實係甚至乎你 Colapinto 唔得，你又唔想換翻 Jack Doohan， 你下一個有冇人可以真係揸得到 F1 車夠 Super License Point？ 其實都係一個問題咯，喺佢嘅青訓體系入邊嚟講。但係車隊內鬥，即係車隊內部鬥爭，即係權鬥又好，乜嘢都好，其實真係好大影響咯。無論係你上面發生咁大壇嘢，下面邊度做得開心啊？所以咪好似 Red Bull 咁樣咯。Red Bull 上年啊，前年啊，記得幾時內鬥啊？上年，咪有上年嘅時候，上年 Red Bull 內鬥嘅時候，你走咗幾多個啊？嗱，走咗 Newey 啦，Newey 走咗都唔抵啦，俾 Emma 騎唔走佢，跟住仲有邊個啊？嗱，仲有近排又走咗，係啊，又走咗，你就見到佢 pit crew 出事啦，又走咗個咩車隊策略啊？定唔知邊個啊？冇咗，唉死啦 ！pit stop 係啊，最近啲 pit stop 又差咗 pit stop 差咗啦。係最近啲 pit stop 又差咗咯。係啊，阿 Willie 走咗去 Sauber 之後，Willie 走咗 Sauber 之後，Sauber pit stop 好快啊！佢今場係拎咗係最快 pit stop 嚟嘅。佢上年同一個時間咧係50幾秒啲 pit stop 嚟嘅，佢足足快咗成50秒啊！大家，所以咪話啦，嗱，最好嗱，一直都係咁講嘅，比賽任何嘢唔係你要好過人哋，最緊要係咩啊？要等人自爆啊嘛！自爆要咩自爆先？
係啊，當人哋自爆嘅時候，自己咪上到去咯。嗱等人，Red 自 Bull，爆呢個就係你架車我哋點打都打唔贏 Aston 噶， Martin 點樣打得贏咧？而家咪就係人哋自爆完冇晒所有嘢，你咪打得贏咯。佢即係等人自爆執到 Newey，同時間佢承包咗 Aston Martin 係啊，而家嗱，所有等人自爆而家係10分都係佢攞執埋阿 Newey 翻嚟啦，幾好。係所以係14啊，而家14啊，而Alonso，家14啊，咁好啦，都講到差唔多啦，咁又講一講中途講一講啦，我哋仲有第二個標題，但係中途講一講啦。Miami 發生最大單嘢，應該大家都最深刻嘅，應該真係Lawson 一嘢懟走咗 Alonso。 衝刺賽嗰陣時啊嘛，第二日有報係啊應咯。 ，Spin 啦，Spin 真係好大鑊，可以講一講下 Spin 啦。真嬲，係即係嗰邊好嬲啊，好嬲，好激好動啊，嬲喎！大家都好唔妥咯，神啊！嚟，大家舉手。佢仲He is not here to make friends 啊，大家佢唔 make friends 噶。印咗落石油之後，都仲有大單嘢發生。你話呢條友真係咪勁啊？佢一嘢懟阿 Alonso 尾啊嘛，跟住一嘢篩咗出去啊！篩咗出去。跟住阿 Lawson 心諗我冇舉中指已經好好噶啦咁樣咯。Lawson 係好有風格噶，佢 wheel to wheel 係一定要你讓咯。佢就算喺23年日本站嗰時鬥佢自己隊友都係逼佢就範啊嘛，嗰陣時阿角田讓步咗佢兩個晨早炒咗車啦嗰陣時。然之後24年嗰陣時候，其實佢 wheel to wheel 都係咁上下。佢墨西哥場嗰時啊，鬥佩雷斯啊，鬥Colin Pinto 啊，今日主角啦。然之後佢 Blue Flag， 然之後又唔跟 Blue Flag， 又激嬲話新思啦嗰陣時。我覺得佢係輸得仲慘過 Lap One 炒車個角田裕係啦，嗰場比賽嗰陣時。然之後今年就更精彩嘅，佢呢幾場嚟講，佢 wheel to wheel 嚟講，佢真係好差。尤其係呢場嗰陣時候，佢撞阿艾朗素啊，佢就阿艾朗素啊，同埋佢撞阿 Jack Doohan 都係見到一個心態喺度嘅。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如果你唔就範，你揸住世對埋界你入去又冠軍，你係點咁做，大家咪有冇事奈何咯。啊！你而家都仲係一個，你都唔知你係咪紅牛二隊嘅 number one driver 嘅時候，你咁樣做，咁你咪大家咪會話你咯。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係，我覺得佢揸車有鬥心係好嘅。佢到而家都喺個 track 度係好狠嘅。咁但係佢係好容易會做到 contact。咁你都好不幸地，你撞親嘅都係啲大前輩級嘅人，咁你就好容易會即係招人話病咯。的而且確，同埋我覺得佢好似仲未脫離到佢以前揸 DTM 嘅時候嗰種嘅駕駛風格。即係你揸房車，你咁樣鬥其實就好合理嘅。但係你揸住 F1 車，因為你有 mechanical damage，你自己個比賽你都會有問題噶嘛。佢呢種揸法就令到佢好高風險啊！即係你好容易令到，就好似佢今場咁樣，你一開始同 Jack Doohan 搶位啦，咁其實佢先嘅，咁但係 Jack Doohan 入咗嚟攝咗兩個撞咗，咁好難，其實又好難話係佢錯嘅，但係你就導致到佢揸咗30幾個圈，佢都係要退賽咯。佢每個 lap 慢1圈、慢1秒咁樣換完胎，執咗隻翼都搞唔掂。咁其實佢個駕駛風格佢係要再慢慢，我覺得係需要再調整下咯。佢個鬥心可以保留，但係佢鬥得嚟需要錫車。如果唔係，即係先唔好講撞人哋架車，你撞爛咗自己架車，你冇得鬥落去都冇意思。
個，其實好似6個，但係佢好似 Max 係咪仲多過6個？但係同 Max 發其實係先啊，佢而家有幾多 penalty point？我哋會唔會咁好彩會好似6分啊撞到一個情況，就係 Max 同 Lawson 同時間12分？咁你佢8就分，佢8分，咁啊精彩佢啦！好似你就唔8分，佢知好似作為8分。咁咁阿 Lawson 就要再努力啲咯，阿 Lawson 就要再努力啲咯。 Harvard Limbley 好似係夠 super license point 嘅，但係如果咁諗喎，兩個人同時都唔在場嘅話，咁係咯咁 Iwasa 佢哋揾就好似唔咩人先？得啦。咁佢哋揾咩人炸先？後備 Superlize Iwasa 係後備咯，仲有邊個啊？係 Asa 係 P 級後備嘛， Super Iwasa Formula 咯。 Iwasa 係咪好似都後備車手嚟㗎？定佢完係咗2年㗎 testing 啦，嚟㗎？佢完咗2年㗎啦。咁後備 Super Formula 係啊，今年第2年啊 Super 嘛， Formula 到依家就係鬥緊嘛，係日本嘅到依家今年 OK 啊，鬥今年有緊啊，鋪田，依家仲鬥今年緊啊有鋪田 Iwasa。日本嘅，係啊，日本嘅，佢 OK 嘅，日本嘅，係啊，日本出嚟嘅，同埋絕大部分車手都係日本人咯。日本咯，今年係咪俾 Lawson 開咗個先例，大家就覺得今年哇特別 Super 多 Formula 真係可以練下手喎。今年有2個定但係3個通常都有幾個唔而家係嘅，但係就好多都係。今年特別多啊！係有一個哦Super Formula 係會練壞手咯，俾阿 Lawson 應該。唔係啊哦， ，Formula Two 有一個日本人係 Super Formula 嘅總冠軍，然後過咗去 F2 玩啊嘛。有個日本仔我唔記得叫咩名嘅，但係佢喺 Formula Two 係玩得明顯唔係幾好嘅。 Omiyata Yes。佢上2年係總冠軍嚟豐田個嘅 Miyata， Super Formula，哦，好明佢啊，顯 obvious 係唔好嘅。我講完啦。係啦，差唔多啦，大家都開始講下車手啦，咁就大家咁就大家都橫掂都傾開咁多新嘅車手啦，有冇機會入到 F1 啦？咁我哋下一 part 翻到嚟就講一講 F1 第11隊啊，卡迪力啊，係咪咁讀啊？係啦，總之佢喺邁阿密站公佈咗佢係正式喺下年，係咪下年加入？係啊，而家25年啦，係啊，咁就下一 part 翻嚟，我哋會繼續講一講卡迪力喺 F1 究竟會有啲咩新搞作啦。好啦，翻到我哋第2 part 嘅 F1 棍波車 Podcast 第3集啦。咁我哋咧啱啱就講咗Alpine 啦，Alpine 轉車手啦，仲有又係 Liam Lawson 喺 Super Formula 同埋喺 Miami 嘅一啲事蹟啦，呢啲威水史啦。咁好啦，咁我哋第2 part 咧就主要講下第11隊新嘅，距離喺對上一次有新車隊加入係2016年嘅，應該係哈士啦。咁喺下一年終於有多第11隊嘅出現啦，就係呢個卡迪力啦，呢個加迪海迪拉克啊，海迪拉克1級方程式賽車隊啊，呢個唔係應該 Google 查先嚟嘅，呢個 GM 啊，通用汽車嘅一個車隊啦，曾經係有想諗住係加埋呢個Jetty 噶嘛，Jetty 就退出啦，俾呢個權鬥又鬥走咗啦，咁就喺2026年啊，總之有呢個新嘅車隊啦，咁佢喺2029年咧就會有呢個新 engine supplier 嚟㗎啦，係一個新嘅引擎供應隊嚟嘅。咁但係咧喺2029年之前咧，喺26、27、28年呢3年咧就會用緊呢個法拉利嘅客仔隊引擎。咁到時候咧就應該淨係得法拉利啦、哈士同埋
卡迪力咧係用緊呢個拉力引擎嘅，咁就大家點樣睇呢隊第11隊啊？佢應該都俾咗好多陀地費啲舊車隊先至可以 join 到。先 Andretti 同 Cadillac 咧就其實係同一嚿嘢嚟嘅，係啊，係啦，同一嚿嘢嚟嘅其實，因但係為唔其實想掛名啊嘛。係唔俾掛名嘅，係唔俾掛劇，唔俾掛係 Andretti 嘅名。係 FIA 唔俾 FIA 啲人。F1 好想 Andretti 入，好想 GM 入，但係係啊 FIA 就唔中意唔係 Andretti，所以好似係啦。調翻轉喎，FIA 嗰陣時係批咗 Andretti 話入噶嘛，然之後佢 FOM 唔俾，然之後 FIA 又好似轉翻口，然之後氹轉，之後 Michael Andretti 走咗，然之後嗰隊變咗 Cadillac 之後，好似廠隊好似威水啲，就俾佢入嚟咯，就係咁。係應該唔想有個人崇拜，總之唔想有個人堆車隊名度咯，我估應該都係。係啊，咁所以 Andretti 就以呢個 TWG Holdings 嘅身份係作為呢個 Cadillac F1 team 嘅其中一個 management company 啦，去加入咗呢個嘅 F1 成為第11隊車隊嘅。咁但係所以佢就係一個 Andretti Motorsport 嘅 holding company 加GM 車廠通用汽車車廠嘅一隊 F1 車隊啦。而家就係咁。即係嚴格嚟講，咁就依家已經有兩個入咗啦。係啦，係可以咁講嘅。有第11隊車隊嘅出現啦，咁即係會有多2個車手席位啦。咁呢個應該都係大家最熱門、最熱烈討論嘅一樣嘢啦。咁係人大家有留意新聞都知啦。墨西哥站咧又續多咗幾年約啦。究竟會唔會係傳聞中嘅佩雷斯咧？佢最大機會㗎啦，係。我覺得作為美國車隊，而家又冇美國車手，其實佩雷斯就係最接近嘅人選咯。韋沙展，沙線退咗坑啦，沙展沙展已經宣布咗佢唔會再跑，再唔會再揸賽車噶啦。講緊乜嘢？所以沙展係有 license point 嘅。乜嘢理由令你覺得佢會揸到啊？我想問呢個問題，我真係咩嘢驅使你有呢個咁嘅瘋狂？唔係有啊，佢心嘅想法啊！佢心口支美國旗咯，冇啦。要請都唔輪到佢啦，係嘛？係 JK。嗱，你係咪好想沙展揸先？你咁樣講，我想睇佢撞到個新隊走嘅可能。屌，俾佢揸點，咪有2場俾踢佢走晒氣啦！哇，你咁地獄嘅，雖然我上集都好地獄，最估埋啊，都人走咗嗱，其實呢個都係知嘅啦。係啊，算啦。我覺得傳召有問題。唔係，我覺得就係一嚟大家都知道就係佩雷斯自帶 sponsor 啦，成個墨西哥甚至乎係南美嘅資金咁樣，基本上都係佢噶啦。咁而家有阿 Colapinto 咁就可能對分咁樣啦。咁二嚟就係 Drive to Survive 係一個好重要嘅推手，我覺得始終佩雷斯喺 Drive to Survive 入面嘅積聚嘅粉絲好多啦。咁佢喺美國本土嘅知名度應該係即係都當佢係美國車手去看待。咁所以以一隊美國車隊，你又需要有 F1 嘅經驗，你亦都需要有自帶 sponsor。咁我覺得佩雷斯的而且確係不二人選啦。咁下一個咧？係啊，我有機會大都呢個就多啲疑問啦，我覺得大家可以應該都毋庸置疑嘅。邊個啊？應該都毋庸我置疑。自己數又數有2-3個喎。書仔，你哋啱啱講邊個講書仔啊？估書仔嗰個。書仔啊，書仔佢近排仔冇乜係贊助，冇乜贊助噃書仔。咪就係佢個尾已經夠贊助啊，我覺得。但係 one and one 咯，同埋佢 launch event 嗰時，其實佢係有入過去嘅，然之後仲同 Mario Andretti 傾咗頗耐嘅時間，咁都會見到佢係想認真係有考慮過，係會想去入去呢個車隊入邊去揸車，咁睇
但係我個人覺得書仔揸車未必真係好大信心，一嚟佢二三二四年到而家25年啦，你3個 gap year，你點同其他車手費咧？例如佩雷斯，你就係走咗1年，周冠宇都係走咗1年，但係佢走咗成3年，其實呢個 gap 係好難補得翻嘅。二嚟係關於書仔同埋威廉士嘅故事嘅。喺威廉士係選擇去續沙展之前，佢哋係有去比較沙展同埋孫密仔嘅 data，佢哋最終係選擇咗沙展咯，佢冇考慮過孫密仔。然之後James Vowles 喺media 度講話孫密仔係一個好嘅車手，但係未必係個好嘅車手咁樣。我印象中係咁，所以我未必覺得孫密仔個技術上係會達得到佢係應該要去到嗰個水平。都正路，所以都係咩入咗邊個啊？周生，周冠宇，然之後 Bottas， 保特保子都機會都有，佢都大，兩個佢同阿周生兩個爭噶啦，呢個位唔使問啦，佢兩個爭。又係爭，佢上年先爭完3位，然之後2個輸晒，今次會唔會係咁咧？但係我覺得周冠宇開始都有啲優勢。周冠宇同個 team principal 係有關係嘅，佢哋係佢識嘅嘛，係識噶嘛。同埋 Cadillac 喺中國市場都好大啊！中國係視 Cadillac 係一個好 luxury 嘅東西啦，同我哋睇平治係咪好似差唔多？上面大陸人中意呢個品牌㗎，係啊，嗰個佔比都多，大陸係好多。係啊，咁但係講到呢度好似都未講到我哋 prefer 邊個做車手。邊個做？其實好難估。呢啲咧，如果你只可以一係嬲難估。嬲咪講嘢啊！你哋講。Hello。我講。唔係，如果係而家係齋齋諗啊！我如果俾我揀，我想嘅話，我咁梗係想佩翻嚟啦。佩翻嚟即係佩雷斯啦，我會想揀佩雷斯同埋。如果你話喺中國大陸嘅，即係喺佳特力係佳特力啊，係個譯名係佳特力。如果佳特力喺中國大陸嘅市場係有嘅話咧，咁我覺得周仔翻嚟嘅話係對於個品牌同埋即係中國站同埋墨西哥站都多翻啲 fans 嘅話，其實我覺得呢個經濟效益係幾大。Win 咯。我覺得周公子係成數幾高啊，對我嚟講。明嘅。因為橫掂佢都喺拉里引擎度，而家喺度做測試車手嘅時候，如果佢呢3年都係用拉里引擎嘅話，其實我覺得喺周仔自己習慣上其實都唔差啦。你話唔似新師咁樣，佢揸咗咁多年拉里，要突然間轉去Benz 引擎咁樣，即係個反差咁大啊！所以佢個習慣性嘅話，我覺得周仔揸翻拉里引擎嘅車應該都唔差。佢喺橫掂佢都係喺 Alfa Romeo 喺上去沙巴轉過嚟法拉利，其實都係一直都喺法拉利個引擎家族入邊，其實佢應該個成數都幾大嘅。唔係，我覺得新車隊需要嘅係營運經驗咯。咁你作為佩雷斯同埋周同志啦，咁佢哋其實都係留喺唔少即係有大細車隊入邊都有過唔少嘅經驗，亦都有見過好多佢哋嘅營運方式。咁其實對於新車隊嚟講，其實係一個寶貴嘅經驗。再加上即係 Cadillac 喺中國嘅品牌效應十分之大，你能夠保持到即係美國嘅 fans 同中國嘅 fans 都可以對你嘅車隊有興趣。其實我覺得係對於一隊新車隊嚟講，其實已經係佢哋最好嘅其中一個組合。同埋你都要揾
裏面嗰啲都係有經驗嘅人嚟㗎嘛，係啊，個隊裏面嗰啲人，即係你擁有裏面嗰啲技術總監、車隊領隊裏面啲工程師，係啊，都要喺其他隊嗰度拎翻出嚟。我諗翻2016年啊，哈斯入嗰陣時個 line 係點？好似係 Roman Grosjean 同埋Esteban Gutierrez，Esteban Gutierrez。一個就係 Roman Grosjean 啊，佢揸車係有實力嘅，但係就係時不時都會炒車嘅一個人啦。然之後就Esteban Gutierrez 好似係 pay driver，如果印象中冇錯嘅話，都唔記得佢係咪？咁有好似存在感好兩個，低。咁如果有兩個 pay driver，而兩個 pay driver 又唔會太炒車嘅，咁咪好好咯。對新隊嚟講，我個人覺得其實已經算係咁噶啦。所以我係幾即係喺咁多個可能性嘅組合入邊，我係最睇好佩雷斯夾周冠宇呢一個組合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去翻細雪，你去玩唔係細雪，你去翻舒馬卡書仔嘅時候，其實咁佢亦都真係同樣地，佢有好多係喺大隊做 test driver、做 reserve 嘅經驗啦。咁但係冇 sponsor 咁啊，一定係爭一橛咯。你咁講，甚至乎對比可能再另一個大家會講可能 Ricardo 咁樣。咁雖然佢好似話咗自己唔會重返F1啦，咁但係。即係佢具備嘅就係人氣咯，但係佢就未必有嗰個資金啦。佢人氣個 marketing 係可以起哄得到嘅，佢唔知係咪因為佢而家個細油嘅 visa 嘅 sponsor 係願意再俾多啲錢作為 title sponsor 咁，可能有個影響力喺度，但係4萬哥佢之前已經公開話唔還，咁佢喺呢度之中，我覺得佢就未必係好成事啦。人氣係有部分係可以取代到資金嘅，只要佢嘅人氣係夠啲 sponsor，佢自己拱埋去入去，而唔係需要個車手連埋 sponsor 帶埋個 sponsor 入去，咁就可以抵得翻嘅。咁我都係即係咁樣縱觀嚟睇，都係覺得係佩雷斯納周冠宇係一個比較理想啲嘅組合啦。佩雷斯佢有經驗啦，同埋佢揸車唔差嘅，佢有錢之餘揸車係唔差嘅。佢 Force India 嗰陣時候係基本上係 carry 咗成隊嘅，佢嗰陣時係 India 嗰陣時，邊個做車，邊個做隊友先？咁保啊！佢先啊，有邊個佢 Force India 嗰陣時咪啦，阿 Stroll 咯，唔係 Stroll 咩？ Stroll，然之後都 Stroll 之前係 Ocon，Stroll 哦，之前係 Ocon。係啦，奧幹係啦，係啊，Stroll 先係奧幹，係奧啊，幹係啊，啱啦，奧Stroll 入幹去嗰時，好似咪先嗰時係咪嗰陣時改咗名做 Racing Point 啊？係啊，因為咩啊嘛，冇錢啊嘛，買咗之後就改咗名做 Racing Point 咯。Lawrence 買咗之後又改咗名。Dandy 注 Stroll 資落佢哋度係啦，但好似有一季咩噶嘛，改名之後要0分啊嘛，車隊好似話，唔知佢啊，不過佢好似係想拼唔記得咗啦。 Mercedes，佢拼 Mercedes，跟住轉咗 AM， AM 咯，到而家，佢喺 Force India 嗰時都好似有印度人係支持佢喎，因為佢係成隊車隊個 backbone 啊。所以佢都喺印度都有啲人氣，除咗南美洲墨西哥之外，咁佢都好大人氣。咁佩雷斯都 make sense 嘅，周冠宇我就冇咩感覺嘅，我就係覺得佢係個車手咯，nothing more nothing less，係個車手咯。我覺得佢即係除咗係好老實講喺中國地區以外，大家未必係對佢太過有好感。始終佢成績一般，即係你喺 Alfa Romeo 嘅時期同佢喺 Sauber 嘅時期，你話佢好慢唔係，你話佢有成績絕對唔係。咁大家冇乜印象係好合理嘅，但係始終 Cadillac 呢個 brand 喺中國嚟講實在係太大啦。即係講翻歷史就係 Cadillac 係中國第一個叫做美國嘅車嘅品牌，即係對佢嚟講係名牌存在，幾乎係
同 Benz 係平起平坐，係高級車嘅代表。佢有呢一個嘅 branding 嚟講，你有周冠宇實在係對於中國嘅市場係十分之，即係其實都唔係開拓中國市場，係鞏固翻 GM 喺中國嘅市場呢件事，其實我覺得係幾重要嘅。但係有一個我覺得可以考慮下嘅就係，始終係美國車隊。咁而喺美國有啲 IndyCar 同 NASCAR 嘅人氣，始終點都會高過 F1 嘅。會唔會喺 NASCAR 或者 IndyCar 入邊撈個車手翻嚟去做個正選或者做個 reserve 咧？其實 NASCAR 就好複雜嘅，我睇過之後係好複雜嘅。Cadillac 嗰度就 GM 嗰度好似 Chevrolet 啦，印象中好啲嘅 Chevrolet 啦。而 Chevrolet 之中就好多車手，咁未必真係有個係好大 direct 有個關係嘅。但係喺開季之前，Cadillac 有個好大嘅人物，即係好多外國人都係講嘅，就係 Colton Herta， 就係喺 IndyCar 嘅 Colton Herta。因為佢之前係曾經同細牛傾過話係想入 Formula One 嘅，最終就好似 Super License 就唔夠分啦，最終係阿 Nick de Vries 去替佢個位嘅，佢入咗去嘅。咁佢而家係夠 Super License 嘅，而就係視乎佢係咪有興趣去再入翻去 Formula One。因為佢呢2-3年嚟講，可能都有好大轉變咯，唔係好睇 IndyCar 嘅。如果佢心理上話未必真係好想入 Formula One 嘅話，咁佢留喺 IndyCar 其實我覺得差唔多。我覺得正路嘅 Colton Herta 係絕對係有人氣咯，即係喺美國本土嚟講，佢喺 IndyCar 嚟講，其實都算係一個明星級嘅車手啦。而我有另一個選擇就係 McLaren 嘅 Reserve Pato O'Ward。咁因為佢喺 McLaren 其實係有FP1 有試過揸車，有做過 testing 啦，有一定嘅F1 嘅經驗。如果你想喺 McLaren 手中買走 Pato O'Ward 去做你嘅 reserve driver，我覺得其實亦都未嘗係不可。咁但係做正選可能就有啲遙遠啦呢件事。係啊，都遙遠嘅，同埋 Pato O'Ward 夠唔夠分嘅？呢個我就冇睇到啦，我唔清楚。同埋 Colton Herta 係 IndyCar 嘅印象啊，大家應該都係覺得佢好似 Lando Norris 咯。即係無啦啦太大力就會倒埋到牆嗰度，就會犯錯。所不如咁以都講啦，觀望下。係係冇繼續。即係觀摩橫掂，其實如果係咁樣講嘅話，新車隊點樣喺第一年都係大家都係試下練習下熱下身嘅啫。咁我又都唔係好期望會喺即係，除非佢真係可以，即係唔會好大期望咁樣有一個好好嘅成績啦。但係除非佢真係可以好過啲大車隊、啲舊車隊喺2026年大改例之後，係真係差過啲新入嚟嘅車隊咯。即係如果係咁樣差過而又可以攞到一個中游嘅位置嘅話，其實係真係純好彩咯。係嘅。我作為一個車迷，我自己其實一定唔會對佢哋第一年有任何嘅期望啊！好老實講，始終你點都需要磨合，亦都你亦都唔知你架車嘅開發嗰個路線係點樣，尤其是喺新規睇你研發方向啱唔啱啦，都有個問題。係啊，所以我諗26年係佢哋一個試，即係成年可能都係一個試下。我去明要習慣下個節奏嘅時間，要摸熟一下先。係摸索階段，呢一年都係一個摸索階段。係。我都諗緊就係 Cadillac 佢本身點樣去研發架車，同埋佢一開始嗰陣時點嘅。阿 Haas 一開波嗰陣時，其實狀態上係真係比想象中係好嘅。
因為其實嗰陣時嘅 Formula One 係好多啲南美車隊嚟嘅，Virgin 啊、Marussia 啊、Caterham 啊，然之後仲有隻 Manor 係 Manor，即係呢啲車隊嚟講，佢哋係研發唔到架車，然之後佢永遠都係墊底咯。咁會唔佢哋冇會呢啲能力 Cadillac 都好似而家 Sauber 咁樣去墊底，甚至更差咧？咁我哋就應該去觀望下嘅呢年內啦。但係我有個 concern 就係佢 Cadillac 好似好多 headquarters 噶，好似有2-3個，印象中兩個好似先2定3個啊？好似最起碼都兩個。先啊，佢一個係美國啦，一個係 Silverstone 啦，然之後仲有邊度咧？印第安納州先印度啦，有一個州，先有一個個 base 州，嗱，如果根據 Wiki 嘅話，有一個喺印第安納州啦，一個喺密西根州啦，一個喺 Silverstone 咯。三個，係啊，3個，兩個喺美國，美國兩一個喺英國。係啊，三個，哇咁3個溝通上都好亂喎，3個上。例如但係睇翻如果係咁，應該我哋係係啊，集睇翻中資源 Alpine 嘅話，Alpine 嘅話就係永遠都係英國同埋法嗰邊一直喺度拉鋸咯。嗯，會唔會冇錯 Cadillac 都會兩邊發生呢啲事咧？咁要睇下究竟會唔會關真係邊個會分工明確咯？即係如果你話真係齋管理上嘅話，就歸美國；如果係行政上即係執行啊，執行上即係研究研發上係歸翻，即係始終你喺 Silverstone 嗰邊嘅話，咁你有得齋落場試，有得咩嘅話，應該係嗰邊方便啲噶嘛。即係始終 F1 都係歐洲賽區比較多啊，美國都係暫時得3站嘅話，係應該係近翻歐洲係會好啲咯，我覺得應該會係咁咯。佢應該識諗嘅我諗比起牛片呢個法國、英國兩邊走嘅狀態，其實我覺得佢Andretti 即係 Cadillac 嘅你當前身啦。佢哋喺決定要交 F1 之後，佢先至開始喺 Silverstone 個開始總部嘅。咁其實個意向都好明顯，就係佢哋都清楚 F1 係嘅車隊大部分都係以英國作為基地啦。喺英國做 F1 project 嘅頭，而利用美國嘅資源去 support 佢哋，我諗呢個係佢哋嘅營運方針。所以我比較覺得佢哋唔會有 Alpine 嘅問題。我覺得 Alpine 嘅問題比較似係佢哋嘅民族性嘅問題。英法兩國嘅牙齒印應該都係解決唔到啊兩邊嘅廠房。但係我覺得 Andretti 應該即係而家嘅 Cadillac 應該係會偏重翻喺美國總部去，唔係去英國總部去做翻佢哋 F1 嘅 operation 啦。應該就唔會咁亂啦。其實到時先算啦，都係咁，都係咁。仲有一年，係咯，我哋出年係啊我哋就會見證到究竟佢哋係浮定係沉啊！係啊，等多10個月到啦，10個月係一係啊開季10個月到唔止10個月啦，但係其實差唔多啦，季前季尾嘅時候都差唔喺多啦 testing 就已經10個月略知一嘅時候啲。其實完咗今季，大家就會開始傳翻啲2026年嘅最新消息㗎啦。橫掂而家都係傳緊 Benz 唔掂啦，全部人都唔掂啦，又要改例啦，又要等 FIA 出手啦，乜，總之好煩啊！咁就差唔多啦，咁就要等下年嘅觀望啦。大家應該都期待會有第11隊嘅出現啦。咁就今集嘅第3集嘅 F1 棍波車 Podcast 就差唔多啦。雖然我哋目標暫時都淨係講住 F1 先啦，但係我都好希望之後會有更加多嘅 topic 我哋可以講啦，唔單止局限咗喺 F1，我哋真係可以講下車、講下飛機都得嘅。我相信大家好啦，咁就今次嘅 podcast 就差唔多啦。我哋記得訂閱、like、share，俾多啲你中意 F1 嘅朋友，係啦，咁就大家下次見㗎啦噃，拜拜。拜拜。拜拜。拜。